佢話佢指住個車頂，佢話咧，佢喺上邊啊。好，各位，咁啊，上次講到，今日要講翻究竟隻眉係點樣樣嘅咧？咁當時我同我師傅分別打坐睇下隻眉係點樣啦。咁睇完之後咧，我哋就畫出嚟，即係我哋話唔好大家影響對方。咁我又畫咗，佢又畫咁。當時我師傅喺台灣，咁我又喺香港啦。咁我哋就電話聯絡咗之後畫。咁咧，我睇到嘅眉咧，嗰隻眉咧就係勾鼻黑皮膚，佢就着嘅深色皮膚啊。咁佢着咧就係着紅色嘅旗袍，高領紮髻，好明顯咧佢係古代人啦。我估應該係清朝人啦嚇。咁我師傅睇到同我大概7、8成相近。咁我師傅當然佢入定快過我啦，佢30零分鐘到睇到，我要40零分鐘啦，當然嚇。好啦，咁睇完之後咧，我就約個事主，第二日約佢，然之後咧我就去東涌接佢，因為呢個小朋友隻眼咧有啲眼疾，你睇嘢睇得唔清楚。咁跟住我喺到東涌接佢，東涌嗰個巴士總站接咗佢同佢媽咪之後咧，上我車，我哋就去我個壇。但係喺個過程裏邊咧，嗰個小朋友就喊得好緊要，佢就好驚。我話咩事咧？佢話佢指住個車頂，佢話咧佢喺上邊啊咁樣。原來咧隻眉冇入我哋車，佢係喺個車頂嗰度咧就手掹住架車，掹住跟住咧就同我哋架車一齊咁行。咁我哋翻到去之後咧，翻到壇之後咧，我就當然啦，我就叫我睇到隻眉係跪咗喺個壇前邊，就等講數啊，等住睇下點樣處理咁。佢知道冇得走雞啊，呢次冇人行。咁跟住嗰個事主咧，我就叫佢你小朋友你都喺度啦，因為呢啲係佢哋因緣因果嘅事情，咁我哋都係要公平啲去處理。當然我哋係唔會俾隻眉咧係喺度搞震啦，即係咁樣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就起壇8大神咒做晒所有嘢，然之後上呢一個奏章表彰。師公，我哋請師公落嚟。個請嘅時候咧，喺個過程裏邊，我哋發覺咧個空氣溫度，成個壇，我哋個壇嘅溫度係跌得好緊要，好凍。咁同一時間個空氣密度係好高。咁呢個情況咧，其實就係因為咧，當啲靈體佢要繼續維持喺陽間嘅時候咧，佢係需要消耗側邊側邊個空氣嘅能量，所以消耗咗個能量側邊嘅能量之後咧，個空氣就會凍。呢個係點解？所以亦都解釋到點解好凍啊！啲鬼嚟嘅時候，靈體嚟嘅時候會好凍，因為佢哋要消耗側邊嘅空氣嘅能量，而令到佢哋保持喺陽間嘅活動啊！好啦，跟住咧，我哋啲師公落嚟之後咧，我哋叫做茅山發動開，咁佢哋落晒嚟啦，然之後準備接呢個未離開呢一度，因為我哋送佢上茅山，希望佢喺茅山修行。茅山當然係有呢個地方喺中國大陸，但係其實喺我哋嘅 concept，茅山亦都係另外一個 dimension 嘅一個維度。所有啲神仙啊，即係我哋講緊天外天嘅天界咁樣，就喺呢個位置咁。咁啊，跟住咧我哋感覺上咧好凍啦。咁然之後，當然呢個味咧就不斷喺度講數，佢話哇，佢害到我咁。咁但係我哋喺呢個情況裏面，我哋有啲五雷符，一啲比較猛嘅符咧，係放咗喺度嘅意思，即係話你就唔好亂嚟啦。就係如果你再係咁嘅時候咧，你就冇人行。我俾咗2個選擇你係上茅山，一係就咁佢冇得揀嘅。咁當時佢係都要屈服啦，係咁嘅過程，當然係好多呢啲路咁去搞。咁最尾佢都係跟我哋嘅師公離開我個壇，就離開陽間。但喺個過程裏邊，當佢離開嘅時候咧，我哋發覺到咧，佢個面啦、佢嘅手啦、佢成身好多皮係甩緊落嚟。嗰個概念係好似落雨咁落雪咁，成個壇都係佢啲皮一路甩。去離開嘅時候，咁我覺得都幾恐怖嘅感覺，因為佢都有翻咁上下歲數嘅。離開嘅時候咧，最尾睇到成個地啊，我哋個地下都係一啲皮咁嘅形狀嘅灰，即係話等於我哋燒金銀衣紙燒完之後嗰啲灰咁，但好似皮嘅形狀咁，成地都係。咁所以呢個咧都係我哋幾得意嘅一個經驗啦。好啦，至於魅係乜嘢，魅同鬼嘅分別係乜嘢咧？下回分解，所以大家唔好錯過。OK，好。